各位 YouTube 朋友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足資，我係招仔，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我嘅足球投注。今日嘅要分享嘅呢就係呢條波飛3串1，列斯聯嘅讓1球上盤，紐卡素對般尼茅夫嘅3球半大波，熱刺對白禮頓嘅2.5球大波3串1啊。因為今日要講3場比賽啊，咁所以我盡量講得簡單啲啦。咁如果唔係太長呢，就可能會聽得好辛苦啦。頭場就係列斯聯啦，對住狼隊啊。今晚10點鐘就列斯聯主場開波嘅。呢場本身就係護級大戰啊。但係狼隊呢，其實已經篤定降班噶啦。所以淨係列斯聯呢，暫時仍然努力換級嘅啫。不過佢哋同尾3嘅熱刺啊，只係相差6分，即係2場比賽嘅啫，所以都未能夠鬆懈噶。今日咁難得對住狼隊呢個已經篤定降班嘅球隊啊，所以佢哋應該會努力搶3分噶啦。但係列斯聯嘅主場呢，就冇乜特別嘅，6勝5和5負啦，得22失20。相反狼隊呢，不嬲做下都差噶啦，0勝5和11負，入波得7球，失27球嘅。所以主場對住佢哋呢，都10拿9穩嘅。睇下今晚列斯聯係咪一樣啦？先睇對賽往績啦。列斯聯最近5次對賽呢，都贏咗4次嘅。4次英超呢，全部都贏晒。仲要4次呢，都係全部開大波嘅。但係主場方面啊，3次英超對賽呢，1勝1和1負啊，麻麻地嘅啫。列斯聯嘅近況呢，大家應該都好清楚噶啦。因為佢哋對住曼聯嘅賽事呢，有一個經典嘅畫面發生啊。就係曼聯嘅馬天尼斯呢，就掹呢個卡法路雲嘅頭髮啊，就俾出示1名紅牌，趕得出場。呢場波呢，最尾就係列斯聯贏2-1。想講嘅呢，就係呢，其實列斯聯喺曼聯未攞紅牌之前呢，已經入咗2-0噶啦。所以呢，同個紅牌呢，就唔係太大關係，只不過係阻住咗曼聯嘅追和嘅氣勢啊。無獨有偶喎，列斯聯對曼聯之前呢，都對住咗杯賽對咗韋斯咸啊。佢哋都係入咗2球先，但係俾韋斯咸就追翻2球。比賽就去到加時啦，踢埋12碼先分到勝負嘅。佢哋就憑住12碼就晉級。所以列斯聯喺領先嘅情況之下呢，都個防線呢都好易鬆散，俾人入到波。今日就算領先嘅情況之下呢，都要留意下會唔會俾狼隊偷到雞入到波嘅。呢2場波算入得多波噶啦。再之前嗰2場英超呢0-0嘅。佢哋可唔可以乘住贏到曼聯2-1嘅氣勢呢？繼續今日進擊狼隊呢？因為曼聯最中意幫人起機噶嘛。今日隨時呢，列斯聯可以乘住呢隊氣勢，踢翻繼續踢好波，逃避熱刺嘅追趕啊。雖然列斯聯今晚就主場啦，但係佢哋最近主場呢，就真係麻麻地啦。對上5場英超主場啦，佢哋贏咗1場啫，和咗1場，輸咗3場嘅。仲要呢5場波入邊呢，有4場波佢哋係入唔到波噶，佢哋入波能力係有啲問題嘅。但係最近2場都可以入到2球，相信應該已經揾到方法啦。跟住就睇下作客嘅狼隊啦。之前呢，佢哋試過聯賽一連贏阿士東維拉同埋利物浦2場主場賽事。一度以為佢哋就好似季尾維根咁樣護級啦。但係最近3場呢，佢哋又打回原形啦。失咗好多波啊！失咗3球、2球同埋4球啊！3場賽事失咗9球波，真係好誇張啊！仲要啱啱作客韋斯咸咪吞咗4隻蛋走啊！真係似乎都冇得救啦。領先聯賽榜呢，就知道狼隊嘅作客呢就非常之差嘅。但係其實佢哋中間呢，就贏咗1場杯賽，作客今次比贏1-0嘅。撇除咗呢場杯賽之後呢，狼隊最近嘅作客呢，就唔係連輸，佢哋係贏和1場啦，輸1場和1場輸1場。咁啱上一場呢，就係輸啦。今日會唔會跳翻個和出嚟呢？但係頭先講咗啦，佢哋啱啱下嗰場係輸4-0。個防線真係好有問題，真係咁容易和到咩？波盤方面大部分呢都係做緊列斯聯讓1球嘅。入球大小中位數呢，就全部都係做緊2.5球啦。馬會都係一樣，做緊列斯聯讓1球啦。入球大小中位數就2.5球、2.5球、3球咁嘅。似乎今日列斯聯要贏波呢，就唔係難事啦。所以我就上咗讓1球嘅車啦。跟住都係10點嘅英超場啦。有紐卡素主場迎戰般尼茅夫。呢兩隊都仍然有戰意嘅。佢哋呢就係角逐緊呢個歐洲賽事嘅入場券啦。講緊下一季嘅。兩隊嘅目
標咧，咁啊梗係繼續追趕車路士啦。咁啊車路士而家就48分，咁啊紐卡素係呢個表入邊咧最後一個希望嚟噶啦。咁低分嘅紐卡素咧都冇可能會追到噶啦，因為前面有一堆啦。咁啊再低一級咧，其實已經落後車路士12分，咁啊已經剩翻6場比賽，要追咁多分咧，同前面仲有咁多人咧，係唔會有機會噶啦。咁啊紐卡素主場16戰咧就8勝2和6負，咁啊和波係最少嘅。咁而般尼茅夫咧就16戰4勝7和5負，佢哋和波反而係最多。對賽往績嚟睇啊，佢哋開大波嘅機率咧都唔係好低噶。咁最近5場比賽啊就開咗3場大波噶啦。咁啊仲要講呢3次大波咧係3.5球大波以上添啊。咁佢哋最近嗰次對賽咧就係1月嘅事嚟噶啦。咁啊場係足總杯嘅賽事，咁半場0-0嘅咋。咁但係下半場開山劈石踢到3-3完場啦。翻查資料睇一睇，其實2-2完場，咁3-3係加時之後發生嘅。咁所以今晚見到半場0-0都唔使灰心啊，可能最尾都可以好似上次咁追翻4球呢下半場。咁最好啊，梗係唔好半場0-0啦，咪驚都驚死，搣定飛都得啦。咁紐卡素主場呢就更加威水啦。咁啊其實連續3場啊都係3.5球大波嚟嘅。再之前都有3球嘅數據啊，咁所以今日3球呢，其實都應該唔難見到嘅。但係其實紐卡素最近嘅近況就相當之差啦，最近3場比賽都贏唔到波，係應該話輸晒啊。咁除此之外呢，佢哋啊仲係基本上每一場呢都會同對手入到一齊入波啊。咁啊唯一一場例外呢，就係佢哋作客車路士，咁佢哋嗰場就贏咗1-0嘅。咁所以如果佢哋今晚可以延續呢個 pattern 呢，咁最少都1-1啦。咁是但一邊入多1球，咁啊總入球3，咁我哋最多都係輸半格嘅啫。咁紐卡素主場就更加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基本上全部都係黑圈啦。咁啊，淨係主場對住巴塞呢就1-1。咁啊，主場對住阿士東維拉都0-2。咁啊，今晚呢場都係主場喎，咁啊又翻炒總入球2啊！咁啊，我就梗係希望唔會發生啦，我都唔想半格都過唔到噶嘛。咁般尼茅夫近況係相當硬淨啦，咁啊畫面見到啊，佢哋淨係輸咗1場，其實嗰場都唔係輸，咁啊其實係足總杯對紐卡素啦，咁啊加時之後其實馬輸嘅啫，咁即係話短期嚟講，佢哋係未輸過波嘅。咁佢哋最威水啊，其實連榜首嘅阿仙奴啊，都唔係佢哋手腳，咁啊1-2輸咗俾呢個般尼茅夫。咁講緊呢場嘢，阿仙奴仲係作客嘅賽事嚟嘅，咁實屬經典啊！問題你估10次都唔會估到啊，因為對上嗰2場作客佢哋係0-0入唔到波噶。咁啊，希望今晚佢哋都一樣可以繼續入波，同埋繼續失波啦。咁波盤方面啦，咁啊大細中位數咧有回飛嘅跡象啦。咁啊初盤咧佢哋出邊做緊3球3.5球，但係開始見到有啲3球嘅出現啦。咁啊，而馬會啊一直都係開住3球3球半啦，同埋3球半嘅。不過呢啲水位就越嚟越高啦，咁啊就嚟嗨到2添啦。咁唔知會唔會真係開3球咁慘，會輸半格啦。咁而尾場呢，就係熱刺對住白禮頓啊。咁呢場波12點半開波，咁啊一隊就護級，一隊就爭緊歐洲賽嘅資格。咁啊，如果白禮頓今晚贏波呢，就有機會取代車路士嘅位置啦。咁佢哋可以得分壓過車路士。而其實白禮頓呢，係7至14位當中呢，佢哋得失球最好嘅嗰一隊啊。咁啊，熱刺雖然啊處於水深火熱嘅位置啦，咁啊其實佢哋只需要贏1場，咁佢哋就可以升翻上去壓過森林噶啦。咁啊，因為熱刺呢，其實呢，喺得失球上面呢，算係輕輕好過森林少少，1球咁多啫。不過啊，熱刺嘅主場咧實在令人擔心啊！佢哋16場啊2勝4和10負啊。咁但係白禮頓呢，作客就唔算特別好嘅啫，16戰5勝4和7負。咁對賽往績嚟講啊就精彩啦。咁對上6場比賽呢，佢哋都2.5球大波嘅，咁連續6次。咁上演入球數亦都係佢哋嘅強項啊。咁呢6場入邊呢，當中有3場啊總入球5或以上嘅。咁熱刺主場呢，數據更加厲害啊！對上7場啊，有6場呢都係2.5球大波嚟噶。咁仲要下呢10次主場比賽呢，佢哋係未試過和對手噶。咁啊，即係今晚又係一個非贏即輸嘅格局啦。乜熱刺近況差就眾所周知嘅事嚟噶啦。
佢哋淨係試過主場贏過馬體會嘅啫，不過首回合就已經輸咗2-5咁多，次回合追翻3-2嘅啫。佢哋最近12場啦，有8場係2.5球大波嚟嘅。嗰4場細波有3場呢都有總入球去到2噶啦。冇入波嘅賽事係冇出現過啊，即係今晚應該唔會悶蛋0-0啦。有主攻嘅迪沙比啊，相信熱刺都應該唔會開啲咁悶蛋嘅波膽啦。熱刺主場嘅數據更加明顯啦，近10場有8場係大波，另外2場呢都係總入球2，未試過低過總入球2嘅。對家嘅白禮頓啦，最近嘅近況就非常之亮麗啦。近6場啊5勝1輸啊，但係大波嘅數據就麻麻地啦。呢5場入邊呢得2場係大波嚟嘅啫。佢哋嘅大波嘅賽事不嬲都係低少少啊，近13場呢得5場係大波嘅咋。仲要佢哋最近3場作客贏波呢都係零封對手嘅，入球係唔係1就係2啦。但係再之前嗰8場賽事呢，佢哋可以開到5場呢係大波嚟嘅噃。所以呢隊波呢最近都係搶分搶得好厲害啊，好似打劫一樣。務求好似追緊呢個歐洲嘅入場券啊。所以佢哋得失球喺前列分子之中呢，算最好呢係有原因嘅。呢場波盤呢，大部分都係做緊白禮頓讓平半啦。似乎全部人呢都唔係好睇好熱刺可以搶到分護級喎。大細波方面呢，外圍呢就做緊2.53，馬會呢就做緊2.53球。喺圖呢個時候呢，馬會就做緊讓球平手盤啦。但係而家呢刻呢就做緊白禮頓讓平半㗎啦。因為今日要講3場啦，所以呢就盡量講得快少少啦。但係講到呢刻呢，原來都已經差唔多12分鐘㗎啦。最尾都冇咩好總結啦。波飛就可以睇翻前面啦。就係買咗列斯嘅讓1球啦。紐卡素嘅大波同埋熱刺嘅大波嘅3-1。希望今晚呢條飛呢就可以收錢啦，因為最近啲波飛呢都唔係幾好啊。頻頻觸礁啊！如果你鍾意呢個頻道啊，不妨訂閱我啊，撳埋個鐘仔，亦都非常推薦你呢做 follow 埋我 Facebook 嘅專頁，因為嗰度嘅通知呢就會比較快啲嘅。當然最好就 like 埋呢個條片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多啲人可以談論呢個頻道呢，就可以更加多嘅意見俾到大家啦。今日要講嘅就係咁多，衷心祝福，希望今日3場波唔過晒啊，都希望全部都可以過到關先啦，希望可以有啲錢袋落袋啊嘛。今日嘅足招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足招再講另一場比賽啦。再見啦，咁多位，拜拜。